有個人喺 TFSA 戶口裏邊賺咗61.7萬，然後 CRA 話呢筆錢要交稅喎。仲有人每個月俾人罰緊6400，都唔知原來自己做錯咗喎。今日我哋會講下13個 TFSA 新手錯誤，由基本到 CRA 危險級別，睇下你會中咗幾多個啦。Hello， 歡迎嚟到理財新手村 Level 3，由呢度開始。我係 Gordon，我係 Samantha， 我哋係 Novello World 嘅理理財顧財顧問問。我哋 channel 係專幫加拿大嘅後生仔建立清晰嘅財務規劃。今集新手村我哋會拆解13個 TFSA 新手嘅錯誤，一共分3個 level，教你點樣避免 CRA 嘅致命地雷。開始之前，麻煩大家幫手，我哋正努力衝擊緊15000呢個訂閱大關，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帶俾更多加拿大嘅後生仔一啲正確嘅財務知識。如果你覺得我哋帶俾你哋嘅 information 有用，不妨可以 subscribe， 幫我哋 beat 下呢個 algorithm， 將呢啲重要嘅知識 pass 俾更多人。多謝大家，入正題 ，Let's go！我哋一開始嚟個 Level 1嘅 TFSA 最初級嘅新手錯誤。阿 Sam，我哋嚟個問你一個 Rapid Fire 快問快答 TFSA 新手錯誤大挑戰。我問你答快。第一題 TFSA 原名意思係 Savings Account， 所以係咪最好係放現金喺裏邊收息？啱唔啱？唔啱啊！大錯特錯，我覺得呢樣嘢。雖然咧 TFSA 係一個儲蓄戶口啦，但係其實佢真正嘅 power 咧就係俾我哋喺一個免稅嘅情況下，可以將我哋啲 stock 啊、股票又或者係 ETF 增長喎。所以咧，如果你淨係將啲現金放落去，可能係講緊收緊一個1.5% 嘅利息啦，比起攞去真係喺個 account 入邊做投資，可能講緊係一個6至7% 嘅 rate of return 一個回報，可能20年後你可能會收到嘅少咗差唔多成95000左右喎。OK， 啱喎。好，第二題，我哋就問你啦。我係一個 BC 省啊，啱過咗18歲嘅生日，咁我係咪可以即刻去衝去開個 TFSA 戶口同埋入錢呢？咁又未必喎，真係要睇一睇情況。雖然加拿大咧全國其實18歲就已經係 consider 係成年人，係可以累積一個嘅儲蓄空間啦。咁但係特別喺 BC、Newfoundland 同埋 New Brunswick 呢啲省份咧，法律規定其實係要等到我哋19歲咧先可以正式開戶口。不過又唔使擔心喎，你其實唔會蝕咗一個 contribution room 嘅空間啦，只係需要等到19歲嘅時候你開戶口，18歲嗰個 limit 你係會自動 roll over 去到19歲㗎。第三題啦喎，咁如果我係2026年一個新移民嚟到啊，咁係咪一落機就可以去 max out 我個 TFSA 呢？嗱，咁就要小心啲啦，我覺得，因為咧 contribution room 其實係由你第一年成為加拿大嘅稅務公民，即係你正式 file 咗第一次 tax 嘅時候咧，嗰一年先開始計㗎。如果你係未成為一個正式嘅稅務公民而去開始 contribute，反而係會變成 over contribute 咗，係會俾人罰錢㗎。OK， 最後一題啦喎。嗱，開 TFSA 係咪一定要去 TD、RBC 呢啲大銀行先穩陣呢？嗱，咁又覺得未必需要喎。嗱，我相信大家可能一開始，尤其是過嚟新移民嘅時候，去一啲大銀行或者係 RBC、TD 呢啲銀行去做投資先比較安全，係咪比較放心？咁但係銀行其實未必好㗎，因為其實傳統銀行呢啲產品嘅 option 比較少啲啦，咁變咗手續費又或者係管理費，通常都係比較貴啲嘅喎，但係而家其實好多 Gen Z 都中意係用一啲DIY 嘅平台，叫做 Wealthsimple 啊，又或者 Questrade 嗰啲 platform， 佢哋操作比較簡單啲啦，同埋手續費亦都係會比較少啲嘅。所以如果你係新手一個，你覺得想試下的話，不妨可以喺呢啲平台試下。又或者如果你係想揾一啲有保本同埋一個資產傳承性嘅產品呢，其實可以不妨考慮下我哋加拿大嘅保險公司，佢哋有啲叫做 segregated fund 嘅產品，呢啲反而係淨係得加拿大先會有嘅稅務優勢產品，我覺得呢都可以值得去考慮下。Level 1睇嚟一啲都難唔到你喎，但係接落嚟 Level 2咧，我哋進階級錯誤咧，就連好多老手都會錯嘅。好多新手，包括其實我嗰陣時第一年過嚟加拿大嘅時候，都會有出咗呢個錯誤啦。我就係 based on 話喺 CRA 嗰個 official website 喺 my account 度見到個 contribution room 個儲蓄空間，我就呢個一定係最可靠、最 reliable 嘅 source 係咪先？官網嚟㗎嘛。但係咧，其實喺呢個 CRA 嘅網站入邊咧，佢好多都係 based on 你舊年報稅個空間嚟去 update 你嘅資料啦。所以如果你係話今年年初已經入咗錢咧，個 website 其實係未
未必即時可以反映到你最 update 嗰個 contribution room amount 嘅。我有個 client 就咁樣啦，睇咗個官網就以為裏邊有位啦，咁就擺錢去，其實已經塞爆咗啦。點知之後就喺 CRA 度咧就收封信，就俾人罰咗錢啦。又出呢一籠，做咩啫？我一樓都係呢籠㗎。咁阿 Sam 啊，如果我哋唔可以依賴 CRA 嘅官網嘅話，咁我哋應該點樣去 keep track 啊？每一次去攞錢，又或每一次再 contribute 去個 TFSA account 度嘅時候咧，記錄低，我覺得咁樣係比較 reliable，係最可靠，又唔使話次次去睇嗰個 CRA 官網嚟去估下會唔會我 over contribute 咗咧咁樣。嗱，咁而家嚟到我哋第6個錯誤啦喎，呢 Okay. 啲就最多人問嘅啦，就係如果我喺 TFSA 裏邊投資賺咗錢嘅話，係咪會用咗我個 contribution room，即係中文叫做供款額嘅咧？其實咧絕對唔會嘅。咁咧我哋而家可以俾一個例子嚟嘅，譬如話我今年我個 contribution room 係有5萬蚊啦，咁我 contribute 咗1萬蚊嘅時候，投資得好 within 1萬蚊賺到5萬蚊喎。咁咧其實你個空間咧係唔會因為咁樣而減少咗，你個 room 其實都仲有剩低個4萬蚊係可以擺入去嘅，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記住咧，係唔會因為你投資好而扣咗你呢個 contribution room， 呢個先係 TFSA 最大嘅一個增長威力嚟㗎。咁講到雖然 TFSA account 咧係有呢個免稅嘅情況下增長威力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候就會導致到去第7個錯誤啊！如果你同年入邊攞啲錢出嚟，又或者想入翻啲錢入去嘅時候，大家一定要非常之小心啦。因為雖然 TFSA account 係非常之靈活，但係咧如果你攞咗呢筆錢出嚟嘅時候，一定係要等到出年嘅1月1號先可以補翻去。如果唔係，你繼續入啲錢去就會變成 over contribution 㗎啦。千祈唔好咁樣做啊！我自己都試過踩過呢個地雷嘅。我做啲咩呢？我就喺個 high interest savings 喺個 TFSA 裏邊呢，就擺一嚿錢入去。係。完咗個 period 之後呢，我就攞翻啲錢出嚟，手快快咁攞出嚟啦。跟住就有部錢，就見到個市跌，應該要入市啦，但係就用唔到啦，因為冇晒 room 啦。咁就白白就見到就 miss 咗個 opportunity。所以其實應該點樣去做呢？其實就係要揾新到間機構啦，做個 direct transfer 嘅，可以做 in kind，即係就成個 portfolio 連埋啲股票一齊搬過去啦，或者係 in cash，即係賣晒啲股票，跟住就用現金去轉移嘅，咁就係最正確嘅方法，亦都唔會去 use up 你個 room。好啦，咁我哋而家又嚟到第9個最常見嘅錯誤啦。我而家發覺好多就係喺18至到35歲嘅客人或者我哋身邊嘅 friend 最中意嘅咧，就係買美股啊，喺 TFSA 入邊咧想買啲美股嚟收利息啦。咁但係其實你知唔知道，原來美國政府咧係會直接扣咗你15%，我哋叫做一個 withholding tax 預扣稅㗎。而且呢筆錢係攞唔翻嘅，係冇得退翻俾你嘅。喂，唔係啊嘛 For example 啊，如果你係買咗1萬蚊嘅美股啦，收息收6厘啦，一年大概會少咗成90蚊嘅。你諗下，如果20年嘅 compounding 嘅話，其實都幾嚇人㗎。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下，應該點做呢 Gordon？ 啲高息美股咧，應該就放翻喺啲稅務協議保護嘅 RSP 戶口啦。TFSA 嘅戶口就留翻俾啲加拿大高息或者增長型嘅股票就最 perfect 啦。終於嚟到 level 3啦，呢個最危險級嘅 level 3啊！聽講呢一級咧唔係淨係罰你幾千蚊咁簡單，可能會導致到破產㗎。係啊，呢個咧就係其實一個 CRA 嘅底線嚟㗎。一旦咧踩中咗咧，其實佢哋可能會覺得係你喺度洗黑錢啊，又或者係惡意避稅咁啦。Which leads to 我哋第10個 mistake， 就係而家好多後生仔想借 TFSA 呢個 account 去做一個 day trading 咁樣咯。等陣先，TFSA 唔係免稅嘅咩？我買出買入 day trading 賺到錢，點解要交稅啊？嗱，其實咧，因為 TFSA 咧本質係一個儲蓄同埋長期嘅投資啦，唔係其實俾你喺度做 business 或者去營商噶嘛。所以咧，其實我哋之前係有一個都幾出名嘅新聞啦，有個人佢係一個理財投資嘅顧問嚟㗎。咁咧佢就其實自己用咗一個11萬5左右嘅成本，喺3年內好叻嘅，其實係3年內喺 TFSA account 入邊係瘋狂咁去炒呢啲仙股，即係我哋所謂叫做 penny stocks 啦。最後咧係翻咗5倍咁多，變咗成61萬7。咁勁，咁咪可以好快去到 financial freedom 咯。我除咗講恭喜之外，都唔知應該講啲咩好恭喜。
恭喜恭喜！嗱，我哋都以為佢係啦，本來好多人都想用佢嚟做一個參考啦。點知哇，簡直係一個噩夢啊，一個 nightmare。佢 CRA 話佢咧喺呢個 TFSA account 度查到佢覺得佢一個交易做得太過 frequent， 同埋佢每一次咧佢哋做嘅 trade 同個持倉嗰個時間都太短啦，所以最尾其實係判咗佢係利用呢個 TFSA account 嚟到去經營一個生意啦。結果佢哋全部利潤都係要補翻呢個稅款啦。咁同埋咧，就要加埋一個 penalty charge。雖然 CRA 係冇講一日內可以交易 trade 到可以幾多次，咁但係 case by case 判斷嘅情況下，如果你係諗住用呢個 TFSA account 嚟做一個全職嘅 day trading 的話咧，咁就小心佢一定係會捉到你㗎。嗱，咁嚟到我哋錯誤11啦喎，咁如果我哋唔係 day trading 啦，我哋好有信心咁樣入咗錢落去呢個戶口度咯喎，係，咁得唔得先？嗱，我睇過一個 case 咧，有個人入咗64萬落去個 TFSA 戶口度喎。嗰陣時我記得係2020年發生啦，有個人咧就係因為覺得，喂，我要擺一大筆錢入去一次過，咁我可以賺開咗個 TFSA account 嘅 contribution room 係咪先？我記得嗰陣時嗰個人係淨係用咗個 line of credit 咁樣去抽啲錢出嚟，一次過擺咗64萬落去佢個 TFSA account 度，諗住可以趁有個大幅增長咁去賺一筆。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嗰陣時係2020年，係嗰陣時發生咩事啊？Covid 啊嘛，係咪先？變咗嗰陣時冇賺錢不特止，仲蝕咗個50% 落去。咁但係最尾係俾 CRA 查到啦，因為都算係好大筆錢咁樣賺開咗嘅時候，CRA 就叫佢，喂，唔得喎，你而家係 massive over contribute 咗呢筆錢喎，咁你一定要每個月俾翻你嗰個6400嘅罰金啦。第二，佢話唔得，我而家還翻嗰個錢啊，因為我蝕緊錢喎，我冇錢還翻喎。咁佢最尾其實佢有試過係告上去聯邦法會度，佢就話自己我唔知規矩㗎，咁但係最尾法官就話，喂，咁你唔知唔係一個藉口嚟㗎嘛，咁所以佢就話佢最尾佢都判咗佢輸咗，所以大家真係唔好靠個博字嚟嘗試去揾呢個 benefit 出嚟。呢個真係偷雞唔成蝕幾鋪啊！ What? Bro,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man? 嚟到最後兩個地雷，大家真係要聽清楚啦。錯誤12就係非居民供款啦。如果你去咗美國做嘢，又或者回流咗翻香港呢，你其實依然係可以留住個 TFSA account 嘅，或者係喺一個 account 入邊做買賣啦、提款都 OK。但係呢，你就唔可以繼續入錢落去啦，因為每1蚊你入落去個 account 呢，其實每個月都要罰1%㗎。咁順帶一提嘅就係，雖然你係有呢個 option 去每個月攞啲錢出嚟，或者係做一啲周轉啦，咁但係呢個供款額度呢，係要你需要恢復呢個加拿大稅務公民嘅身份呢，先可以重新俾翻你㗎。仲有一個最陰險嘅錯誤13 OTC 仙股啊！呢個對 Gen Z 中意買啲細價股嘅最重要聽啊！係啊，咁如果咧你喺買呢啲股票嘅時候，譬如話一開始佢係喺呢啲大交易所度上市嘅，但係後尾咧因為佢跌得太勁而俾人 delete 咗啦，變成一啲 OTC 嘅市場度，佢哋其實係會變成一個唔合資格嘅投資啦。咁其實 CRA 咧係有權可以直接罰你錢㗎喎，咁咧罰嘅嗰個 amount 咧，其實咧就係按照你呢個 fair market value 嚟計嘅 ，which is 係50% 嘅 special tax 啦，同埋所有相關利益入邊，即係都係100% 去咁樣計你呢個稅去扣㗎。買中爛股票已經慘啦，仲要俾人罰多一半錢，真係慘過敗家。你係香港人？你識講廣東話㗎？咁咪好啦。最後送一個 pro tip 俾大家，呢一個唔係錯誤，但係一個 pro tip 係幫到你另一半，即係個 common law 或者一個 married 嘅 couple 嘅 pro tip。記住 check 你個 beneficiary 啦，千祈咧喺唔好淨係寫 beneficiary 落去啦，一定咧要記住寫埋一個叫做 successor holder。兩個有啲咩分別咧？就係 beneficiary 咧，譬如話一個 account holder 佢過咗身之後，其實個程序係比較麻煩㗎，因為喺加拿大度尤其是咧好多嘅 form 要寫啦，咁仲有咧係有一個時間限制㗎，所以如果搞唔好，其實係會影響咗你個 rollover 嗰個人嗰個免稅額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填咗 successor holder 咧，反而係比較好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呢個係直接俾你做一個叫做權力即時轉移啊，咁變咗你另一半咧係可以無縫咁樣去接收咗你呢個 TFSA account 啦，並且亦都唔會影響佢嗰個自己嘅供款空間啦，所以呢個係會比較方便同埋快捷嘅辦法。
恭喜你又升咗一級啦！睇完今集13個 TFSA 錯誤，如果你個 friend 或者你俾 CRA 罰款過，或者收過佢哋嘅信，記住留言 share 啦！你個痛苦嘅經歷可能會幫到你下一個新手。如果你覺得今日呢啲 CRA 嘅真實例子係可以幫你避到坑的話，可以俾呢條片一個 like， 將呢啲資訊 share 俾更多想喺加拿大投資嘅朋友仔。如果你唔想再靠估，或者想揾專業人士作為你哋第二雙眼，幫你量身規劃一套合法、合規而且最高效嘅稅務增長策略，下面 description box 又或者 pin comment 度會有 link， 又或者可以 scan 我哋嘅 QR code 預約下同我哋嘅免費諮詢。下集我哋會教你點樣用 TFSA 變成100萬，記住 turn on 你個 notifications 啦。下集見，拜拜。偷雞唔成蝕幾鋪，我背咗好耐呢句嘢。你呢句一定要加落去，因為佢練咗5。偷係啊，我都唔識讀呢個咩嚟，我偷雞唔成蝕幾。